好啦，大家好啊！咁啊3月25號，琴日收市恒指係收得比較核突嘅，先係跌穿20天移動平均線，再係最近低位收，咁所以呢個要小心啦。咁啊下方注意位置23,200係比較緊要啦，前底嘅位置。咁啊如果有上過堂嘅同學仔亦都要留意啦，232開始已經進入230嘅嗰個加碼夾位置啊。咁所以當佢一落的話咧，咁呢個位置就要小心啦，係啦。咁啊加碼夾嘅位，咁所以232咧，我會視為一個幾重嘅支持位。咁我哋先睇啦，成個今日恒指嘅板塊啦，Tesla Service 電訊啦、原材料啦，咁電訊係因為有電訊盈科啦、1310啦、香港電訊呢啲頂住啦，即係個市跌，但係佢仲係有正數，仲係升緊。第二就係原材料，因為黃金上啊，咁所以一啲紙金都係升得比較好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兩個板塊咧，其實佢哋嘅個股嗰個值博率唔高啊。咁啊，你睇下啦，咁啊公用咯，落喺呢度公用係升得好過恒指。咁啊，至於 ITCD 我哋講緊嘅呢啲高 beta 板塊喺下邊，咁所以個恒指聽日咧預期都仲要探底嘅。咁啊係啦，咁啊你見得 search 例如反而調翻轉啦，我哋買嘅就唔吸引啦。咁但係如果正你想揾嘢沽的話咧，咁你可以睇下開市嘅時候搏翻呢啲啦嚇。我哋揾翻啲大隻少少嘅，例如係20號嘅商湯啦、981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啲可以俾你參考。咁就至於啦，你話美股方面咧，美股今日嘅走勢其實成個板塊你睇到係呢個嘅communication service 啊，即係啲嘅 Netflix 啊、Facebook 啊，你哋可以睇得到係走勢係比較好嘅，係啦。咁少少嘅科技股咧，今日都要回頭啊。咁但係睇翻成個嘅板塊，公用係啦，呢個嘅 REIT 嘅美國房地產仲係排喺最後。咁所以咧，板塊上美股我哋仲可以繼續 keep 多一日，我哋俾多一日機會佢。咁啊，大概呢個就係今日咧要注意嘅位置咧，尤其是恒生指數係啦。咁啊，美股冇乜特別要注意啦。咁啊，繼續去等多一日啦。咁啊，好多嘅例如啱啱講緊嘅股王啊，都開始有少少整固啦。咁但係唔成咩問題，因為始終避險嘅嘢俾人掉緊嘅，公用你而家俾人掉到負2%。咁你開翻成個 sector，你睇到公用係俾人掉到咁樣嘅，咁啊，其餘板塊都係做得幾好嘅，係啦。咁所以美股方面都冇乜太大嘅隱憂啊。咁啊，我哋睇翻港股呢邊啦。咁啊，要買貨啦，我哋唔需要急於係啦。咁啊，呢兩日買，反而睇下一陣間我哋開市嘅時間係啦。咁啊，23,200呢個位置個市場反應係點？進一步落啦，咁可以睇翻啦啱啱嘅策略啦。咁啊，商湯。係啦，咁啊基本上一開始其實有可能已經出現破底嘅狀況。咁啊第二隻咧3888係表現係差過個大市嘅，已經優先破咗底㗎啦。咁所以呢兩隻咧，大家都可以去揾下。咁啊，例如商湯咁，你可以揾下 OK 佢嘅呢一個嘅認沽證。咁啊得一隻嘅啫。咁啊發行人係華泰啊。咁啊至於3888啦，因為夠大隻，你哋可以去借貨做沽空。咁呢都係根據 Nova 啦，咁啊得出嘅一啲 signal 咧，你哋可以去咁樣做參考。咁啊純粹一個教學嘅例子，唔構成買嘅建議嚇。咁啊，所以啱啱今日同你分享咗嘅係恒生指數一陣開市時，你哋要留意嘅嗰個市場心理啦。咁啊，亦都講咗少少 OK 呢一個嘅23,200啦，係啦。咁啊加碼夾嘅位置，咁啊牛熊街貨啦，你當然就要小心啲。如果夾到喺下邊咧，係啦，咁一辣有可能會唔會掃到落230咧，真係唔知㗎。咁啊，最重要都係睇下佢個市場反應係點，會掂一掂就撳翻晒上嚟。咁啊，向上24,200都係好重貨啦。咁但係睇個市況嚟講咧，向下都係留意住232，然後去到230。OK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就係今日嘅market update啦。